喂 ，hello， 係延續翻當我哋係做 call 嘅時候咧，有啲嘢係你要成日記住嘅，唔可以忘記嘅喎。就係爭取客戶認同咯。我哋講事實講數據，我哋會設身處地咁樣睇下個客人喺佢自己嘅呢一個咁嘅位置上邊，佢最痛愛嘅係乜嘢，佢嘅夢想係乜嘢。如果我哋能夠掌握到佢嘅夢想嘅話，佢願意付好多嘅價錢都可以爭取咁大嘅價值。佢所付出嘅價錢遠遠唔比佢自己得到嘅價值為大。即係話個價值係遠遠大過個價錢，咁就得啦。第二，如果我哋將啲 call 係做得好嘅話，生意會繼續嚟嘅。我哋做咗一次之後，我哋永遠其他佢就唔幫襯你。如果係咁，你有問題咯，一定有問題。所以又另一個好重要嘅嘢，記住唔好做死咗個 call。即係做死咗個 call咧，個客咧就以後再唔見你，你賣乜都死啦。記住呢一點咯，價錢價值，拜拜。擔心冇客見，你擔心揾唔到生意，擔心你自己口才唔好，又或者已經同你自己團隊或者你上司唔夾。如果你係一個想知道有關多啲我哋呢個行業嘅人，或者已經係喺我哋呢個行業裏面做緊嘅，大家好，我係 Francis Chua，我個團隊正係揾一啲出類拔萃嘅人加入。我哋會利用各種唔同嘅電子渠道嘅工具，幫助你建立你自己嘅銷售網絡。我哋都會利用公司多元化嘅電子工具，解決客從何來嘅一個問題。我入行都快45年啦，我係利用呢一個開放、積極同埋協助大家嘅一個精神去領導大家嘅一個能夠令到你成長、升呢、升級。同埋達到你自己夢想嘅團隊，正係等緊你。或者你用呢一個電話，或者呢個電郵，而家即刻打俾我，等緊你啊！